咁咧就又係做影像記錄嘅時間啦。咁咧我就嚟緊咧喺5月7號至到5月17號咧喺倫敦有一個展覽嘅。咁咧嗰個展覽咧就係啦，我都唔識讀啊呢個名嚇，呢個唔識個名。咁我就揾翻自己出嚟啦。咁佢個 official website 咧就係呢個。咁咧就係啦。就喺倫敦嘅呢個 Deptford 呢個地方啦。咁其實應該就喺泰晤士河嘅南邊嚟嘅嚇，南邊。咁就係啦，係咯。咁就時間係7號至到17號咧，5月嘅。咁咧就會見到個名喺呢度啦嚇，呢度咁樣咯。咁我就純粹做翻個影像記錄嘅啫，係啦。咁就有我啲資料啊咁樣樣啦。咁就我嘅 work 都係 nursing home 啦嚇，老人院咧就會喺嗰度展出嘅。係咁多啦啊。